今日我唔再做自己。藍莓好靚啊，食啲藍莓啊對隻眼好啊。你邊個啊？我都唔識你嘅，我係你老婆啊，唔食啦，唔食啊，唔食啊！我係你老婆啊，食啦，唔食啊對隻眼好啊。喂，蘇妹姨，喂，平叔，喂，對門冇閂嘅，啊？誒，今日冇出去公園啊？喂，平叔，我啊，牧師啊，牧師啊！哎呀，開心開心，又嚟探你啦！你坐低坐低，做咩事？又同老婆嚟到鬧交啊？阿師母啊，叫我煲咗啲粥俾你食。多謝多謝。一陣間咧慶預佢哋食，好嘛？好啊好啊。身體點樣？ OK 啊。上帝祝福你啊，知唔知啊嚇？牧師啊，佢而家邊個都唔認得㗎啦，淨係記得你㗎咋。冇輕看每一次嘅愛心嘅行動，亦都冇輕看一杯嘅涼水，因為咧你咁樣做嘅時候咧，就會留喺人嘅心裏邊。鼓勵大家多啲發現身邊有需要嘅人，亦都鼓勵大家參加愛心工程嘅地味 cosplay。